Hello，大家好啊！又係分享賽斯資料嘅時間啦。對上一次分享呢本個人實相的本質呢，咁厚嘅呢本書呢，就係幾個月之前啦。我又的起心肝嚟分享啦，希望有緣嘅你會睇到同埋受益啦。咁呢本書呢係講你點樣透過覺察同埋轉換你自己嘅信念，即係你相信緊嘅念頭呢，而去改善同埋創造你自己嘅想要嘅生活同埋外在嘅環境實相嘅。咁呢幾個月先講一段喎，所以可以講一世喎。呢個真係我嘅一個好好嘅興趣打發時間啊！同埋咧，對我都我喺呢本書身上都受益匪淺嘅。咁可以慢慢分享俾大家聽。咁今日咧，我哋分享到都係仍然係賽斯嘅自序。賽斯就係嗰個高靈啦，通靈落嚟，將呢一本書都咁厚嘅資料，全部都係由賽斯呢個高靈通靈落嚟嘅。咁大家姑勿論信唔信有高靈嘅存在呢？聽下呢啲內容其實都好實用嘅，可以應用喺你個人生活遇到一啲困難上面嘅，所以都值得參考嘅喎。我哋嚟到賽斯嘅自序，咁通靈資料呢係記錄喺9:40嘅9:40嘅第二段。如果想聽翻之前嗰啲，就睇翻我個 channel 嘅之前嗰啲集數啦。我哋由最開頭開始講嘅。咁呢第二段我哋事不宜遲呢，就開始咯喎。咁賽斯呢就話呢，以你哋嘅話嚟講，以你哋嘅講法嚟講呢，你嘅每一個念頭呢，其實都有一個結果嘅。嗰個結果就係你嘅念頭發出去係咩頻率，喺外界呢就會有乜嘢相對應頻率嘅實相會產生嘅。咁你諗下一個念頭係幾快？你諗下我哋每秒鐘我哋個腦飛過幾多個念頭？如果佢話每個念頭都係有一個外在實相嘅結果，每個念頭都喺度創造緊我哋外邊每一日24小時遇到嘅一切。當你一秒有10個念頭，有啲人可能唔止啊，飛嚟飛去嘅念頭。咁你係持續咁樣24/7咁樣，包括你瞓覺發夢，你都喺度創造緊你外在嘅實相。然後如果你遇到一啲唔如意嘅事嘅時候呢，其實呢要你去睇翻自己一秒鐘有10個念頭，係到底係邊10個呢？然後每一個念頭都產生咗一個相應嘅情緒同埋一個震動嘅頻率，高嘅震動頻率或者低嘅震動頻率。哇！我如果要改變我實相，我就要察覺呢啲念頭喎，而唔係去投訴出邊遇到嘅事情或者啲人點樣對你喎。呢個呢係咪一個好值得研究嘅同埋修練嘅一個題目啊？因為如果你學識咗點樣去觀察自己嘅念頭，去調整自己念頭嘅頻率，咁你咪越嚟越對你嘅生命有掌握咯，係咪啊？同埋你學識咗點樣去轉換你嘅頻率嘅時候，咁我哋不妨去研究下喎，點樣去觀察自己呢啲來來去去咁快嘅念頭，同埋點樣去感覺原來每一個念頭真係我咁樣嘅頻率出咗去外邊散發出去嘅時候係會有結果嘅喎。我點樣去感知呢樣嘢啊？咁其實賽斯呢就喺後邊慢慢話俾我哋知。哇！呢一段要講咗2句説話就解釋咗咁耐啦。咁咧每一個念頭都有一個結果嘅。請你將呢件事變成係一個假設先啦，然後再去慢慢去研究，去感覺自己係唔係咁樣嘅一個狀態。咁樣如果你咧一再習慣性咁樣重複同一個念頭，有啲念頭就大鑊啲嘅，譬如話我成日都有個念頭冒上嚟，我覺得自己好冇價值，我覺得自己好冇價值。一日24/7咁樣不停喺度同自己講呢樣嘢，咁呢，你就會變成呢，佢呢就彷彿變得多少具有一種永久嘅效果啦。咁假設話呢個冇價值嘅念頭個頻率散發出去嘅時候呢，就係你會吸引可能好多人去否定你。咁嗰個否定呢，呢度賽斯就係話呢，其實係因為
你自己不停散發咁樣信息出去，然後其他出邊嘅人事物場景喺度配合你去回饋，作為一個好似 mirror 一個鏡子效應咁樣去話翻俾你知，喂，你睇下而家出邊人事物發生緊呢啲咁嘅事件嚟否定你喎，你有冇透過呢啲事件去檢查翻，其實你有冇發覺你不停喺度同自己講緊我冇價值啊？咁樣喎，因為好多人咧，其實24/7咁樣創造緊自己個念頭咧，其實佢係唔知嘅喎，佢淨係覺得點解你不停否定我，佢冇感覺黑埋眼去感覺下我其實係咪不停喺度同緊自己講我自己好冇價值，尤其是喺一個潛意識嘅層面。賽斯呢度講緊咧係我哋嗰啲要好靜低落嚟去感覺先知嘅，我哋心入邊嘅嗰啲震動散發出嚟嘅一個比較潛意識層面不停發生緊嘅念頭。因為表意識層面我哋就梗係會覺得啊，今日我要做呢樣嘢，要做嗰樣嘢，然後我要同自己講我要加油，我要努力，我要撐下去咁樣。咁呢啲係表意識嘅念頭，但係其實暗揀一個暗流咧，嗰啲先至係真正我哋要留意，就係你靜低落嚟嘅時候，慢慢去感覺自己心入邊嘅嗰一份感覺，你係點樣睇自己嘅？譬如話冇價值呢樣嘢，你可能一路都撳住咗嘅，咁但係原來佢真係喺下邊一個暗湧咁樣不停喺度醖釀喎。然後我而家開始發現佢真係一個震動嘅頻率咁樣散發緊出去喎。咁所以咧，哇，搞唔掂啦，我要搞下自己呢一份感覺啦。咁呢個咧就係開始你學習點樣將個創造嘅力量拉翻嚟翻自己身上，然後發現只要我搞呢樣嘢，我就可以改變到外在㗎啦。咁咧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修行嘅開始啦。咁咧，所以如果你係咁重複一個念頭咧，佢彷彿就變得多少具有一個永久嘅效果。你覺得就我嘅生命好似永遠都係一樣㗎啦。我呢一世人都係俾人否定㗎啦。我呢一世人都係冇前途㗎啦，冇出路㗎啦，諸如此類。咁係因為你相信你自己係咁啊嘛。咁咧，如果你對呢一種效果並冇咩唔滿意嘅話咧，咁你就唔太會去想去檢查下呢一個念頭嘅諗法啦，或者震動頻率啦。咁可能你會知道其實佢係一個唔好嘅實相唔好嘅念頭嚟嘅。但係呢一度講咧，其實可能你對呢一個效果咧，你咁樣創造自己嘅實相，你嘅遭遇咧，可能你好坎坷都好啦。其實有一啲人可能佢唔覺得有不滿意㗎，因為點解咧？佢麻木咗，佢習慣咗啊！即係如果你個外在實相係好嘅話，你梗係滿意啦，或者我冇乜投訴啦，OK。但係有一啲人咧，其實佢不停都係過住一啲佢唔滿意嘅生活，但係佢麻木咗咧。你同佢講話，其實你想唔想改咧？佢可能會有啲藉口，或者佢自己都唔知自己呃住自己咧，就話其實我都冇乜嘢想改啊！我俾好多人都好好㗎啦，我都係滿意㗎啦。我有儲到錢啊，我可以間唔中去下旅行啊。但係其實佢嗰個自我價值一路都係好低嘅，佢冇去處理嘅。或者佢其實都係一路都係一個捱緊嘅一個狀態嚟嘅，或者佢其實對自己生活表面上好風光好好，但係其實佢知道自己係唔滿意嘅，佢覺得做緊呢樣嘢係出賣緊自己靈魂嘅，係自我價值好低嘅，諸如此類。咁所以如果你習慣咗唔滿意咧，去到某個位你都會自己自己講話，其實都係比上不足，比下有餘啦。咁我哋要喺呢一個位度轉翻去自己最真實嗰個感覺，到底我係咪真係100% 滿意咧？呢個其實就係需要勇氣啦。所以通常啲人就係衰到貼地先會睇賽斯資料，先至會睇翻自己入邊嗰個震動頻率係乜嘢啦。咁咧，你就如果你冇唔滿意，你就唔會想改自己信念，亦都唔會去檢查佢啦。但係一旦當你發現自己深受係要深深咁樣感受到生活中嘅種種難題不停咁樣煎熬你嘅時候，佢仲要係講煎熬，唔係間唔中一個難題，係每一日不停咁樣，你覺得哇，我好似一條魚喺個鑊上面不停俾人煎緊啊，個生活喺度煎熬緊我嘅時候咧，咁咧你接觸到呢啲資料咧，可能你就會開始疑惑啦，係唔係其實冇理由咁嘅喎？生活係咪有啲乜嘢唔對路咧？咁樣我係咪有啲咩可以喺自己身上面下功夫嘅咧？就係呢個時候你就接觸到所謂嘅可能好多時候嘅療愈啊、
靜心啊，或者一啲人去揾信仰啊，諸如此類啦，你都係會想接觸一啲精神或者靈性層面上面嘅嘢啦。咁呢一個頻道呢一個 channel 呢，其實就係其中一塊靈性啊，或者療愈啊，或者能量層面嘅一塊嘅信息，你可以去探索噶啦。講唔講多段好呢？講埋呢度啦，講多兩三句啦。咁下一段咧，佢就話啦，喺呢個時候咧，你或者會怪人哋，或者怪自己嘅際遇。人哋即係點解你咁對我？點解你咁對我？點解我身邊啲人都係咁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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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或者點解我遇到呢啲事？點解我遇到呢啲事唔好唔公平？令到我覺得自己冇價值。譬如話我哋用價值嚟講，咁咧如果你相信有輪迴嘅話咧，你或者咧更加會怪自己啦。肯定我前世咧做咗好多衰嘢㗎啦。咁咧一定係因為前世我係一個好壞嘅人啊，所以我而家要受翻一啲惡果啦。我而家嘅生命就會過得咁慘啦，遇到咁多唔好嘅事啦。咁你亦都可能會認為咧，如果唔係上帝啊，就係惡魔啊。兩者總係有一個咧要為你嘅境遇負責。有啲人就會覺得有鬼喺度搞緊我啊咁樣啦，有一個外在嘅邪惡嘅力量啊咁樣。有啲人就會鬧上帝嘅。如果有神，如果有老天爺嘅話，點解你對我咁唔公平？反正就係將嗰個責任咧擺咗喺外在嘅一啲對象上面啦，外在嘅人事物啊、神啊、魔啊咁樣啦。咁咧就係咁啦。咁會唔會其實大家都知道最好就唔好咁樣啦，但係咧好多時候咧根本上我哋都冇留意到自己暗揀，我哋頭先講潛意識嗰個暗湧啊，嗰個暗中嘅流啊，其實心入邊靜落嚟要感受到嘅嗰份真正自己都唔能夠否認。當你靜落嚟嘅時候，真實嘅自己嗰份感覺，其實係咪有一份投訴喺入邊呢？如果你每日都俾你嘅生活煎熬緊呢，其實講真咧，你過得唔如意呢，你又覺得改變唔到呢，多多少少都係會投訴嘅。咁所以呢，就唔好話人啦，即係我哋個腦啊，表意識梗係話，梗係唔好咁啦，我唔會啦，我要積極啦，我要向上啦。咁樣賽斯其實都講咗呢，你靠咁樣夾硬逼自己諗正面嘅嘢呢，其實係冇用嘅。你要處理咗你暗坎入邊嗰份感覺，所以好多人都係會投訴㗎啦。有唔如意嘅時候，咁我哋點樣去處理我哋心入邊嘅呢一份投訴呢？係啦，咁你就要慢慢聽好多啲咁嘅資料，你先至會有少少 idea 啦。就係咁啦。咁今日分享賽斯資料，個人實相的本質嘅內容就係到呢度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咧，記得去追蹤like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咁我慢慢咧就會分享更加多賽斯資料嘅內容，同埋咧可能會喺分享書嘅內容之後咧，會分享一啲我自己療愈嘅心路歷程啦，一啲療愈嘅方式啦，簡單嘅靜心啦，都會分享俾大家嘅。如果大家聽落賽斯資料同埋我嘅信息，感覺到有共鳴嘅話咧，亦都歡迎大家留言去揾我做個人嘅諮商同埋療愈嘅。今日分享到呢度先啦。我係點樣叫我好呢？我係阿 Bruce，係啦，你叫我阿 Boo 啦，係啦，或者叫我日出先生啦。叫我乜嘢都得，總之你 like 我就得啦。下次再見，拜拜。